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一周總結嘅時間啦。喺睇片之前呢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跟住 follow IG 啦同埋 Facebook 嘅。咁啊，有一個禮拜啦，呢一個禮拜好似冇乜嘢發生，又好似發生咗好多嘢，又係咪冇嘢炒？唔係冇嘢炒，IPO 又好 hot，咁變成咗。不論喺港股、美股，其實你都係揀到股票，你都係做得到。但係做得到同埋個市真係好好，其實就唔係嗰樣嘢嚟嘅。咁啊如果大家睇短炒嘅，上個禮拜一週總結就係講我企到231嘅，其實都仲係有得行上去嘅。咁最高都行到去23850。咁如果你講美股去到NQ100去到215停咗，咁就喺有啲債務嘅問題啦，傳緊一啲嘅風險啦，或者大家對嗰個信貸市場嘅一個擔憂啦。咁啊，呢一樣嘢其實就係絕對有機會令到之後美股回調。咁會唔會出現一啲又去到史詩式啊2、3千點咁樣大爆炸呢？短期係唔會，但係今日個問題就係出現咗啦，七雄全部企咗喺一啲位嗰度，唔係太大特別升跌。跟住世界股瘋炒，唔同嘅板塊一陣間都會提到。咁指數維持咗呢幾百點，變成咗就係只要有任何消息，突然間炸你300-400，冇消息跟住慢慢又掟翻上嚟，你會不停咁挫嚟挫去，但係市場嘅信心係唔夠，唔係好夠力推到上去。以往大家會認為22000好易啫，22500好易啫，唔似嘅，呢一轉唔似嘅，所以其實我自己啦，或者喺個節目度都有講到嘅，嚟緊成個5月，基本上甚至乎6月頭都唔會去加任何一隻美股，除咗炒指數，係唔會去再加噶啦。即係就算連啲細價股都唔炒，我已經走咗噶啦。其實好多細價股都已經咁，所以就係今日成個美股係幾奇怪嘅氣氛，係幾古怪嘅。應該要跌，佢又唔係好跌，但係你要去上呢，佢又上唔到一啲好好嘅高位，咁變成咗就係唔好咁快去下定論。我嚟緊美股應該要買乜嘢，應該要做啲乜？你不如等你以往大家覺得係優質股嘅炸咗落嚟，咁我咪有機會去買咯。咁但係呢一轉暫時你係未見到噶嘛，或者炸咗落嚟你去買嘅，會唔會揀翻 Nvidia？我唔知，可能揀翻 Netflix，可能揀一啲嘅本來受關稅影響少嘅嘢，咁可能係會咁樣，或者甚至乎就係個債冇咁重嘅嘢，咁可能都會係，但係有一啲本來係跟住個市喐嘅，我炸咗落嚟就去撈得唔得呢？唔係佔比好大。除非佢炸得好深，如果唔係你唔會揀佢嚟買㗎啦。咁NQ100嗰個阻力位咧，21550咧都實淨到21550都實淨到不得了㗎啦。又唔穿21000喎。咁如果圍住呢度幾百點繼續喺度炒消息嘅嘢，冇人估到幾時真係會跌，幾時真係發生咩事，暫時都未知。咁所以而家就係圍住呢啲咁嘅 range 去炒，圍住210、212、21550咁樣幾個位喺度玩嚟玩去嘅啫。其實 NQ 咁好啦，跟住就係啲細價股啦。細價股上個禮拜有同大家講過嘅量子股啦，有同大家講過嘅一個CRWV 啦，基本上我已經係喺星期四晚係全部走晒㗎啦。咁已經係唔會再翻轉頭，亦都唔會再炒，因為其實今日嗰個嘅市場資金主要係嚟自散戶，唔係機構投資者。機構投資者係諗緊點樣面對嗰個信貸嘅風險。咁我點會喺呢個時間仲大舉買股票呢？而呢一個嘅風險，佢係蔓延緊出嚟㗎嘛。咁所以呢啲大股咧，其實就受到影響嘅。咁細股咧，大家用小錢一齊去推啦，OK 冇問題，係會變成係咁樣。咁所以你見到嗰啲量子股啦、CRWV 啦，係好勁嘅，係幾十個 percent 咁樣上。咁點解要走咧？或者就係我去到星期五晚，我可唔可以去追啲核電股咧？因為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當你盤前升得太多，
翻到嚟你要去追嘅，你要攞開盤第一口開翻出嚟第一口價做止蝕，即係唔可以俾佢低過開市位。如果低過開市位，你基本上已經係，我唔諗住啦，或者就係穿咗開市位，佢有啲乜嘢反應咧？咁呢一樣嘢就冇咁純粹地，我而家見到佢一開出嚟，大家肯搶嘅，或者啲資金未完嘅，我炒完一隻，炒完第二隻，而家嚟炒第三隻啦，第三個板塊啦，咁樣去做有機會，但係所有嘅消息，所有嘅一啲行政命令啊，或者各樣嘢政策啊，呢啲咧其實炒得比以往短嘅，炒得比以往短。而今日係散戶主導咧，就係我踢咗上去，跟住好快，你食糊我食糊，大家見唔對路，跟住之後有糊食喎，係咁車，咁變成咗就係一穿位咧，你嗰啲止賺咧係要好緊嘅，因為有一跌翻落嚟咧，3-4成咁跌咧，係唔會有人同你鬧嘅。量子股大家經歷過㗎啦，因為唔係未炒過㗎嘛。咁另外就係你啲細價股開始去到一啲 meme 股啊，最黐線最恐怖，以前最得人驚嗰啲，突然之間呢2日炒翻喎 ，GME 啊、AMC 啊呢一段突然之間有喐喎，唔好貪勝不知輸，我日日揾到邊一隻今日炒喎，我就去追嗰隻，唔係咁着數，有少少尾水 feel 嘅喺美股入邊 ，OK， 咁所以大價股咧係咪真係要食咧？又睇下你咩位買嘅啫。如果你話我金轉搏到個反彈啊，上到嚟啦，其實都減貨啦。咁如果真係要繼續落嘅，或者我要揾一啲好好嘅概念、好好嘅板塊，你今日揾到嘅咧，其實咧係電股，唔係核能股。你做得完傳統嗰啲電廠有機會咧，就係佢哋會相對地強嘅，因為而家炒得翻 AI，而嗰啲電股咧其實係未點樣喐嘅。而今日大家好多嘅大佬咧都出嚟講話，其實我哋嘅用電需求係可以好恐怖嘅，嚟緊好大嘅。而家我哋係未發揮到出嚟嘅就係嗰個產能。如果真係出嚟嘅話，我哋個用電量可能多10倍、100倍咁樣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板塊咧就係要大家去留意住喺美股嘅電力股，其實嗰幾隻嘅啫，係啦。咁啊啲新能源股咧就炒得比較短嘅，嗰啲電股咧有機會炒得比較長嘅，因為佢哋嘅依賴程度係會高啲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就係港股啦。港股如果大家呢幾日都有睇市咧，其實就覺得，港股個指數係咪好好？叫做唔差。ATM 係咪好好？唔係。咁幾隻嘅個股都冇話出嚟可以帶到個市行，帶到個市行係咩咧？收息股。咁你收息股帶得到個市行係咪一件好事咧？因為有好多人都會去諗，你而家做因為個市唔睇好啦，所以我就去買定啲收息股啦。其實呢件事就唔一定嘅，因為其實咧條街係有好多嘅錢，可能我有1000蚊，我攞咗200蚊、300蚊攞嚟炒股票，嗰700蚊可能攞嚟收息嘅。咁而家嗰啲收息嘅本來係 out of 咗個證券市場啊。咁到咗突然之間，外邊減息喎，銀行減定期喎，跟住之後所有嘢都一路嗰個息率回報越嚟越低喎，咁大家就會去諗一啲嘅收息概念喺翻香港，或者買翻一啲內銀啊，買翻一啲以往大家覺得好穩陣嘅收息股啊，所以你見到今個禮拜941、5號仔、939全部破頂。所以係咪代表個市唔好咧？唔係代表個市唔好，而係代表多咗一嚿錢入嚟去買收息股。因為而家大家都面對緊個減息週期，所以食息嗰一樣嘢咧，喺嚟緊呢1-2年咧係會困難咗唔少嘅。咁好啦，如果講翻個指數，23100企穩到上到嚟，而家不停地喺度玩緊234、236、20、238幾個位喺度玩嚟玩去，其實呢度幾個位上上落落，你唔需要當佢係一個即係大家如果短炒啦，講緊期指啦，唔係話我要坐住一張期指到幾遠，唔係咁不停地就喺呢啲位度碌嚟碌去咧，其實就不停咁樣波幅咁炒嘅啫，咁啊冇乜特別，咁啊個主力嗰個重點去晒寧德時代，去晒今日嘅恒瑞，咁變咗就係 ATM 冇乜點樣喐動，下個禮拜一嘅
美團出業績亦都唔需要去搏㗎啦，喺業績後先至再算啦。OK，咁啊呢一段呢，當 ATM 唔喐，個市又晾住咗喺度，咁唔需要去睇 ATM，我仲買唔買？唔需要嘅，你翻嚟真係肯行喎，我咪買翻700咯。如果真係唔行喎，咁咪繼續喺外邊尋找一啲其他嘅板塊去炒咯。今日港股其實得3樣嘢係令到大家係會去炒嘅啫。咁第一就係我真係有消息有憧憬嘅，即係一堆嘢啦。其實嗰度一係咧就係新股相關，跟住第3樣嘢咧就係業績，呢3樣嘢嘅啫。如果呢3樣嘢咧，因為收息股嗰啲唔叫炒啦，咁如果呢3樣嘢你係中嘅，咁而佢又繼續強勢嘅，你去跟嘅嗰件事就係你要知道係一個短炒，或者有一啲嘅新股概念或者新股個板塊，例如恒瑞醫藥上市炒咗啲醫藥股喎，你要知道醫藥股過往嗰個表現咧，其實就唔係成日炒嘅，或者就係佢唔係好襟炒嘅，炒1日2日嘅啫。咁我搏到嘅，哇！我突然之間嗡到埋去101度喎。我可以日內1日2日完咗，但係呢件事見到佢升高咗啦7%，我已經唔會再去追，因為呢一件事係一個自律性嘅問題嚟嘅。咁如果有消息有憧憬喎，而嗰份業績又幾靚喎，咁我咪繼續 keep 住去咯。其實就會變成咗係咁，咁就資金上邊就圍住咗嗰堆嘢去炒。而今日當寧德時代同埋恒瑞都上咗市之後咧，嗰啲嘅 IPO 咧，嗰個嘅熱度咧，有機會就係會下降，唔會暫時唔會有一啲新係好股王啊、好穩陣啊，大家願意合埋眼去抽嘅個股，因為我睇咗嚟緊上市嗰幾隻，其實嗰個興趣都真係不大，真係唔太需要去做太多嘢，咁所以就係今日港股你仲繼續持倉嘅，繼續有嘅，你要睇下啱唔啱3樣嘢，啱啱講嗰3樣嘢。如果唔係嘅，佢自己個走勢，亦都至少要同個大市係能夠同步，你先至可以 keep，而亦都唔值得走去加一個喺一個呢個情況去加一個中線嘅部署，因為呢一段時間咧係有少少係等。個市係有少少等緊啲乜嘢咧？等緊升定等緊跌咧？定係等緊啲乜嘢消息咧？根本大家都唔知道，亦都唔需要咁快去理解。我今日一定望25,000㗎啦，或者一定跌翻落22,000㗎啦。根本唔需要有一個咁樣嘅評估出到嚟發生咩事，然後嗰樣嘢有冇一啲資金推上去，先至再去諗。而今日上證呢一個穩定嘅作用咧，其實有機會去到6月頭係仍然持續嘅。所以就算去翻下個禮拜。玩嗰個 range 同今個禮拜一樣，除非有特別嘅新消息，如果唔係就冇㗎啦。OK，咁另外就係要講嘅黃金啊 Bitcoin 上到11萬啊，咁可能大家揸住啲 ETF 咧就要止賺嘅。如果你係揸住一啲嘅現貨啊，甚至乎一啲合約咧，其實就唔使去止賺嘅，要小心 Bitcoin 個問題就係 Bitcoin 自己升，而嗰啲嘅 coin 股係冇跟住上嘅。咁所以其實就係你繼續揸住啲，我喺 wallet 入邊揸 Bitcoin，我喺度揸一啲現貨嘅 ETF，我自己揾一個止賺。如果唔係嘅，我之前坐落嘅根本你唔需要去理我10萬又好，十萬又好，7萬又好，其實對於我嚟講我都係繼續 keep 㗎啦。我自己個狀態係咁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就係黃金會唔會破頂？短期唔會破頂。如果短期破頂嘅話，大家手頭上嘅持倉會開始要去處理下，或者都幾得人驚。黃金會喺個高位度震盪，可能係 keep 咗喺200零蚊嗰度震嚟震去，咁亦都唔會喺一個短期行出一個單邊，係有機會一個長方形，但係繼續強勢。所以如果真係想炒黃金嘅，我短期我去買一啲嘅 ETF，我去買一啲嘅衍生工具，其實3200樓下你先至去諗，我 call 唔 call？ 你去到3300嘅，其實已經唔着數，冇一個嘅直播空間喺度㗎啦。OK， 咁啊就係咁樣啦，多謝晒大家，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記得 follow IG Facebook 啦。咁啊下個禮拜再見，亦都會拍多啲其他嘅片，咁啊可能講下啲收息啊，我自己個比例啊，或者各樣嘢嘅。OK，就係咁樣啦，多謝晒大家。